你好，呢隻就係廣東話報時手錶。手錶嘅左右兩邊每邊都有兩個掣，一共4個掣。右上角一個比較平嘅掣，同埋有啲坑紋嘅掣呢，呢個就係報時掣啦。喺佢對落右下角呢個地方，就有一個12小時同埋24小時嘅設定掣。至於喺另外一邊左上角嗰個掣，就係設定響鬧嘅鈴聲。一共有4款鈴聲俾你揀嘅。至於喺左下角呢個掣，就係設定時間同埋響鬧時間同埋正點開關嘅掣啦。呢個設定當前時間啦。設定鬧鈴時間就設定響鬧時間啦。嗱，配合右手邊右下角嗰個掣，就可以設定整點報時1。24小時每個鐘頭都會報一次嘅。朝7晚9都會每搭正都會報一次嘅。嘟一聲就即係關閉咗整點報時功能啦。至於左上角呢個掣，如果設定咗響鬧之後呢，就要撳鬧鈴開啟佢先至會鬧嘅喎。如果嘟一聲嘅話，即係話鬧鈴關閉，到響鬧嘅時間佢都唔會鬧㗎啦。所以係好容易用嘅。多謝你嘅收睇。